林彥章係要去到香韓平喺元朗間屋嗰度下跪啊，叫晒記者嚟跪喺度啊，話佢係呃人嘅，同佢冇關係嘅，完全啲嘢全部係編故事嘅。問我呢個禪院會同呢個國民黨扯上關係咧？咁呢個我有啲內幕消息嘅。咁嗱，竹林禪院咧，佢個開山祖師就係容秋老和尚。咁後來咧就發生咗一單醜聞嘅，原來容秋老和尚咧就同佢旗下一個尼師咧小尼姑咧就發生咗關係。即係法官話：做咩你咁冇禮貌嘅咧？咁嘈嘅咧個法庭嗰度，哇！就好似好不得了咁樣。唉，唔好意思啊，法官大人，我呢啲係軍人出身啊，粗魯啲係咁噶啦，扮到最啱呢一刻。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今日咧好學術性嘅。咁同平時好唔同嘅，咁我今日咧請咗一個學者，係我嘅新朋友，佢叫做陳欣欣，英文咧係 Angelina Chin，咁我哋可以叫做欣欣教授啦。多謝你啊，欣欣教授。多謝你啊，翁老師。有啲唔習慣係咪咁叫你？係啊。咁陳教授，我就見到你個名係 Angelina Chin，我先頭以為你係姓錢嘅，原來你姓陳嘅喎。係，我姓陳嘅。你係緬甸華僑係嘛？係，因為我爸爸係喺緬甸出世同埋長大嘅。咁我唔知佢係嚟香港嘅時候，佢個譯名嗰度轉咗做 Chin，定係本身啲緬甸嘅佢係台山嘅緬甸人。咁我唔知係因為台山嘅影響，定係緬甸嘅影響，所以就譯咗做 CHIN 嘅。係啊！嗰陣時好多人咧就從呢個中國大陸嚟香港啦，或者從各世界各地嚟香港定居咧。我記得雷國坤家族咧，佢哋入境嘅時候咧問佢哋姓咩，我姓雷啊。咁跟住同佢改咗個名做 Louis，L-U-O-E-Y，Mr. Louis。咁聽起上嚟好似西人咁樣。咁有好多咧就入嚟嘅時候幫佢改咗個西人姓咧，好着數嘅喎。咁所以原來你個爸爸個陳就變咗 Chin 啦。係啊，跟住我阿伯去咗紐約咧，佢好似直情個姓係一個緬甸姓添，變咗佢個好似用咗佢個 first name 做咗佢個姓，所以即係通常移民咧就會整到啲名係怪咗咁啊。係啊，所以一家大細移民咗去唔同嘅地方都好多唔同嘅名嘅。嗱，我哋今日點解咁多移民嘅嘢講咧？咁啊，不如攞你本書望一望啦。嗱，呢本書咧就係欣欣教授佢寫嘅。咁呢本書咧全部都係關於嗰啲咧入境啊、出境啊、俾人遞解出境啊，係好好睇嘅。就係講1950年嘅時候。有3個遞解出境嘅案件，咁第一個咧就係關於一個人叫林彥章嘅，咁第3個咧就係關於一個咧戰爭嘅嗰啲釋放嗰啲犯人係嘛？係一啲國民黨嘅戰俘啦，可以話係第2次世界大戰打完仗之後咧就俾共產黨捉咗，跟住後尾就釋放咗，咁佢哋就經過香港想翻台灣，但係就受到好多嘅障礙咁樣。最後咧就10個嗰啲叫做 POW 咧，即係嗰啲戰俘釋放翻嗰啲戰俘咧，咁咧就只係得1個翻到台灣，但係翻到嘅唔係人，係個骨灰嚟嘅。咁啊第3個案件咧，咁咧就好多老一輩都熟悉啦，就係傅琪同埋石慧兩個嗰陣時係中國電影工作室嘅一啲嘅員工啦。咁佢哋兩個故仔其實應該係3個入邊咧，我覺得最好聽就係林彥章啦，係一個人設的故事。第2個咧就應該係石慧同傅琪，咁啊就等你哋判斷邊個最好聽啦。咁不如欣欣教授你介紹下你自己啊。我咧就英文叫做 Angelina Chin， 係喺美國讀歷史系博士嘅。咁咧就之後咧就我就喺一間叫做 Pomona College 嘅大學度教書，咁就教咗10幾年㗎啦。我而家就係嗰度歷史系嘅教授。哇，威水啊！嗱，咁如果你哋有興趣知道呢個香港遞解出境條例啊，所有嘅嘢嗰啲故事咧，就睇呢一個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深入研究一下咧，究竟咩叫做不受歡迎人物啦？因為如果你列為不受歡迎人物咧，就可以被遞解出境嘅喎。即係類似嘅嘢，而家都仲有嘅喎，其實係嘛？係啊，無論係其他國家啊，或者有陣時喺香港有陣時討論嘅逃犯條例啊，呢啲我覺得都係同呢個即係跨境嘅遞解或者係即係驅逐出境有關嘅啦。咁即係話，其實逃犯條例嗰陣時多多少少都係用呢啲嘢變出嚟㗎，係咪可以咁樣講咧？即係都係以前個嗱，我哋而家講嘅咧就係咧嗰個我哋以前嘅法律啦嘅第240章就係叫做外國人遞解出境條例，
同埋242章叫做咧就不受歡迎人士嘅驅逐。咁咧就嗱，一陣間講下呢啲法例好奇怪嘅。而家我哋揾到嘅全部都係英文版本，咁啊不停喺度想揾翻中文版本睇下嗰啲定義係點樣，係揾唔到嘅。點解咧？原來就係因為1950年代根本就係冇中文版本嘅法律嘅，即係所以咧你淨係可以揾到啲英文嘅啫。咁但係而家呢啲法例咧全部都取代晒啦。現行嘅第240章咧就係呢個定額罰款刑事訴訟條例係變咗啦。喺1997年嘅時候咧，所有之前我哋講嘅嗰啲叫遞解出境嘅嗰啲嘢咧，全部咧就用第啲條例咧去承載咗啦。咁嗰陣時逃犯條例一登場嘅時候，大家咪嘩然嘅。咁但係不停，即係其實以前都有嘅，係咪啊？係啊係啊，我覺得嗰個可能嗰個唔同咧，就係如果係逃犯條例咧，就係即係你要想將佢犯咗罪嗰啲人就翻去佢原本嗰啲地方嗰度受審咁樣啦。但係呢個啲驅逐罪犯嘅條例咧，就係將嗰啲唔受歡迎嘅人啊，或者係犯咗罪嘅人啊，或者係即係其他啲佢哋個政府或者個地方唔想要嘅人咧，就將佢驅逐出境。咁咧就係未必係翻去佢原本嘅地方。係啊，好似我見到趕去邊度都得嘅喎嚇。以前咧就最終係趕去澳門啊、台灣啊咁樣嘅，都有啲翻大陸嘅。咁或者可以就係詳細係即係講一講呢啲啦。咁而家咧係用咩嘅條例去趕人走咧？就係用呢個入境條例啦。咁其實咧自古至今咧趕你走都冇乜原因好講嘅，即係佢亦都唔需要開庭即係同你去研究究竟係咪公平嘅。佢總之要趕你走就趕你走㗎啦。即係基本上到而家都係咁樣嘅咯。即係譬如點解你會唔准入境咧？或者你點解會被驅逐出境咧？咁呢啲都係行政手段比較多啲嘅，即係唔使同你喺法庭度講咁多故仔嘅咁。咁好啦，咁而家事不宜遲啦，不如我哋講第一個故仔先啦，講你本書入邊嗰個林彥章啦，你介紹下佢係咩人？林彥章咧就係出身喺一個比較貧窮嘅家庭嗰度嘅，咁佢喺廣東省嗰度長大嘅。咁其實佢咧就冇乜點樣受到教育嘅，童年嗰陣時就係一啲著名嘅國民黨將領嗰個喺佢嗰個官邸嗰度旁邊嘅網球俱樂部嗰度做球童嘅啫。嚟到第二次世界大戰，即係中日戰爭爆發咧，咁就佢咧就去咗重慶，就投靠佢一個堂阿哥，佢譯名就叫好似叫林燦啦。林燦咧就係一個國民黨嘅軍事委員會成員嚟嘅。咁嗱，頭先你咁樣聽咗之後咧，簡單講俾你聽咧，就係呢個林彥章咧，其實係嚟自一個小販咁樣嘅階層嘅人嚟嘅。咁佢咧就係喺一啲達官貴人屋企門口咧就擺檔咁上下啦。咁後來咧就輾轉，因為打仗啦，咁佢就喺重慶投靠咗個親戚。個親戚咧就真係有啲國民黨背景嘅。咁嗱，講啲俾你聽，等你容易聽下欣欣教授嘅解説。呢個人咧後來咧輾轉就嚟咗香港。嚟咗香港咧，佢就變成一個大老千。一個超級大人設，即係唔知喺邊度石頭爆出嚟嘅。其實所有嘅嘢同而家香港近期發生嘅、近年發生嘅嘢都係一模一樣噶啦，都係有個唔知邊度走出嚟嘅人，然後突然間話自己咧就幾咁威啊、大人物啊成啊，呢個咧就扮國民黨將軍，呃晒全村人，哇！真係呃到大到不得了，即係幾乎政府都呃。近排香港咪有一個中東王子嘅，咁咧。我哋大家都好好奇呢個中東王子，即係到底係唔係真嘅咧？即係同埋好好奇佢即係之前同之後做咩嘅咧？咁我哋有啲人就話佢係一個雞棚嚟嘅，全部都係假嘅。咁我覺得呢一件事咧，即係呢個林彥章事件咧，都係即係好似一個舊版嘅中東王子咁樣啦。中日打緊仗嘅時候咧，咁佢1941至到44年間咧，就喺緬甸公路嗰度咧就開咗一啲小食店嘅。咁佢咧就打扮成一個軍人咁樣去載下人咁樣啦。咁樣咧佢當時咧就已經即係啲人都識佢，咁咧就幫佢改個花名叫做傻林，或者叫做大炮林咁樣嘅綽號嘅。佢亦都喺嗰個公路嗰陣時咧，就開咗一個司機食堂，就即係整下啲嘢食啊，俾啲人咁樣。咁所以喺佢嗰陣時喺做呢啲嘢嘅時候咧，就會認識咗好多人啦，同埋聽咗好多當時嘅古仔啊，即係知道好多喺附近發生咗啲咩事啊，即係有啲咩嘅重要人物經過啊咁樣啦。即係收咗好多風啦，喺個緬甸嗰度附近做嘢啦。
咁最緊要咧，佢就係識咗啲即係做軍人嗰啲人咧，佢就收咗一啲打仗嗰啲風。咁其中呢一個咧就係最大鑊嘅嘢發生咧，就係咧嗱嗰陣時有個將軍，佢叫做 Francis Festing，香港咧就會譯佢做菲士廷將軍。咁呢個菲士廷將軍咧，都喺香港好耐一段時間好有名嘅。咁佢嗰陣時就係英國嘅軍人嚟嘅，即係一個將軍嚟嘅。咁佢退伍之後咧，都喺香港一段好長嘅時間。咁當其時咧，呢個菲士廷將軍咧，佢就喺戰爭嗰時候發生咗一個事，就變咗家傳戶曉嘅故事。不如你講下個戰爭聽下。咁喺當時嚟講咧，就中日戰爭咧就係1941年打到44年咁上下啦。咁當時咧就係呢個雲南同埋緬甸嘅邊境咧，就係好多係國民黨嘅軍隊喺度留守嘅。咁佢之後，佢即使係49年之後共產黨上咗台之後咧，嗰個地區其實都仲係好多國民黨嘅人嘅。咁嗰個地方係即係國民黨重駐㗎啦。咁當時咧亦有即係英國嘅軍隊喺嗰度嘅。咁同日本人打緊仗。咁當時呢個General Festing 咧被日軍咧就打到係重傷嘅。話說咧就係佢有一個國民黨嘅軍人啦嘅就將呢個菲士廷啦，即係 Festing 咧就係將佢救咗出嚟嘅。咁但係就後尾就唔知道呢個軍人去咗邊。咁呢個菲士廷就一直都好想揾翻呢個救命恩人嘅。林延章咧就係喺佢嗰陣時做緊呢啲開小食店嘅過程當中咧，就搜集好多呢啲咁樣嘅故事啊資料，就又對佢有啲咁嘅啟發。咁就後尾咧就決定要扮呢個菲士廷嘅救命恩人啦。咁呢個林延章咧就收到好多料啦，咁大家都估到啦，一陣間佢就一定係會周圍去扮呢一個救命恩人啦，就扮呢一個其實佢個名咧後來咧就證實到個真正嗰個英雄咧就叫做劉放吾嘅，但係一開始嘅時候冇人知嘅，係到咗呢件事咧全部踢爆晒之後啦，咁開始就知道原來真正救人嗰個叫做劉放吾。咁呢個林延章呢個人設咧喺1949年咧就正式嚟到香港咧就作惡多端嘅，一路就搞到咧即係搞咗成10幾20年，人呃咗好多錢嘅。咁但係佢嚟香港之前，佢仲去咗個地方嘅喎。係啦，佢咧1946年嘅時候咧，佢就翻去佢原本嗰條村，就喺廣東嘅。咁咧就，但係佢其實係一個都，如果係軍人嘅話，就係一個好低級嘅軍人啦。其實即係咩都冇嘅。咁佢翻到去嘅時候咧，其實咧就都即係唔係一啲做到好可以做到好高級嘅官。1947年咧就去咗廣東。去咗廣東嘅一個14K 嘅三合會嘅一個基地嗰度，咁樣咧亦都係即係識咗嗰度啲人。咁即係簡單嚟講，即係話佢嚟香港之前咧，佢係喺廣東混過嘅。就算佢有參軍，都唔會撈得好掂啦。即係又唔知咩軍隊嗰陣時佢參加國定共軍，知唔知啊？佢係國民黨嘅。我參加國軍嘅，OK。咁好啦，咁但係咧，佢亦都入咗呢個紅髮山忠義堂嗰個地方，就係廣州嘅紅髮山忠義堂，就係14K 黑社會嘅發源基地嚟嘅。咁佢喺嗰度咧就入咗會，就做咗啲黑社會員啦。咁你等一陣聽下，你會發現咧嗰陣時國民黨同黑社會咧嘅關係咧就好密切嘅。咁啊，佢哋就好多嘢咧，就你聽到國民黨就同黑社會係有勾結啦。咁嚟到香港嘅時候都係咁樣嘅。咁晏啲你又會聽到咧個叫調景嶺嘅地方啦，先頭呢個地方叫吊頸嶺啦。咁喺香港就已經係有幾十年歷史㗎啦，至到97年之前，差唔多到97咧就完全咧就取締咗啦。咁而呢個調景嶺咧就係當時從呢個中國大陸撤出嚟，想去台灣，台灣又唔接收，咁所以咧就滯留咗喺嗰度，有2萬人嘅高峰期，好似一個王國咁樣嘅。咁有好多明星啊，好似黃小鳳啊、惠英紅啊、好多明星咧都係喺呢個調景嶺嗰度長大，陳玉蓮都係嘅。咁就係嗰個王國入邊長大嘅。咁而當然呢一個林延章同呢一個嘅王國啦，咁就國民黨黑社會一個撈亂咗嘅一個咁嘅王國咧，亦都有千絲萬縷嘅。咁好啦，咁咪佢就跟住1949年嚟到香港咯喎，咁啊跟住點咧？咁佢咧初就喺石硤尾嗰度打滾啦，就住喺啲好窮嘅地方啦。咁仲喺啲煙格嗰度住添。鴉片煙格啊！鴉片煙格嗰度住添。咁佢咧就以賭錢為生喎。咁啊結識咗好多一啲嘅黑社會啊，呢啲咁樣嘅人啦，嫖賭飲吹咩都齊嘅嗰陣時。但係咧到1953年咧就石硤尾大火，咁啊燒晒嗰度啲嘢。
咁佢咧就即係失去晒所有嘢啦，咁就冇再喺嗰度揾啦。咁我講少少啦，以前咧就石硤尾嗰度咧就好多木屋嘅，好多啲人咧就走落嚟香港咧都喺嗰度住，啲比較低下層啲窮人啦，即係咁樣。咁後來就石硤尾一把大火就燒晒，好多人就冇家園啦。咁啊，包括呢個林彥璋咧已經係唔係話好有錢啦，咁啊結果就燒埋啦咁樣嚇。咁佢之後1953年之後咧就都沉寂咗一段時間，但係佢都唔係乜嘢都冇嘢做喎。咁佢咧就會係同啲黑社會繼續相處啦。咁就佢咧仲黑社會嗰度咧由一個好低嘅職位嗰度咧就升咗做一個草鞋嘅位置嗰度。係，即係佢哋用 number 計嘅，即係入門嗰陣時係49仔啦。咁啊跟住咧就升到去呢個432係嘛？咁咧就做嗰個草鞋，咁就一路叫做呢個係唯一對佢嚟講嘅即係晉升啦，係嘛？係啦，咁跟住佢哋早啲仲做埋啲咁嘅賭局去呃人啊嘛，啲天仙局啊嗰啲嘢。咁佢就即係喺嗰陣時就開始學識咗好多呃人嘅招數啊嘅伎倆啊咁樣咯。最重要咧就係1956年咧，佢就重遇翻佢個堂阿哥林湛啦。係啦，佢遇到林湛啦，林湛因為佢真係國民黨入邊做有職位噶嘛，咁而咧嗰陣時就從林湛嘅口中咧就知道咧呢個Francis Festing 咧呢個菲士廷將軍咧會嚟香港。咁而咧呢個林彥璋親聽到呢個菲士廷咧就記得佢喺緬甸嗰時聽到個古仔，佢就走去話俾林湛聽，其實有一件事一路都好想同你講，我不如而家話俾你聽啦。其實當時救咗菲士廷將軍嗰個就係我。咁佢呢個堂阿哥咧，阿林湛真係信咗佢嘅。咁跟住點咧？咁跟住就大件事啦。林湛就話好啦，咁佢初初都信佢，咁就安排咗佢同呢個菲士廷見面，仲應承話幫佢做翻譯。咁佢哋就係有一個短暫嘅見面嘅。咁嗰個咧就係一個歡迎大會嚟嘅，咁咪就好多人參加啦，衣香鬢影啦。咁嗰陣時阿林湛就帶咗林彥璋去，咁而當時亦都係話咗俾阿菲士廷聽，我幫你揾到你個救命恩人啦。咁啊菲士廷非常之感動，信晒。咁係仲喺咧佢翻咗去英國之後咧，寄咗一張親筆簽名嘅相片俾佢，同埋仲寄咗張聖誕卡俾佢。咁有咗呢兩樣嘢之後咧，咁啊林彥璋就發達啦，就可以攞呢啲嚟呃人啦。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咧，後來仲有好多阿菲士廷都仲嚟香港噶嘛，嚟到嘅時候咧就仲親身去拜會佢喎，去揾呢個林彥璋喎，係咪喺加拿芬道啊？嗰陣時係菲士廷係嚟咗兩次嘅，1956年嗰次嘅嗰個見面咧，其實係短暫嘅，就咁見面，跟住林湛就係做佢哋嘅翻譯，咁就係交代咗呢件事，但係就即係冇講得好詳細咁樣啦。之後林彥璋咧就覺得需要去準備呢一件事啦，咁咧就決定咗喺菲士廷再嚟嘅時候咧，就再嚟之前咧就去呢個影樓，就去借咗人哋嘅一啲嘅襟章啊，一啲嘅絲帶啊，即係總之係一啲軍人嘅服裝咧，就借晒嚟，跟住咧就影咗一批嘅相，就係諗住遲啲我嚟用嘅。我即係話咧，其實菲士廷係嚟香港兩次嘅，第一次係簡單見面啦。到1957年嘅時候，菲士廷再嚟咧，今次就諗住就去佢哋屋企拜訪佢啦。咁佢要記得呢個加拿芬道20號 A 咧有個大宅嘅，嗰陣時係一棟好靚嘅屋嚟嘅，記住呢間屋先。咁好啦，咁但係為咗要去接待菲士廷今次嚟詳細啲講咧，咁於是咧呢個林彥璋咧就整晒啲假，即係拍晒啲相片啦。咁係問人借嗰啲嘅勳章，但係啲勳章係真㗎嘛，係嘛？係啲勳章係真嘅，咁就問咗一個國民黨真正嘅將軍借翻嚟嘅，姓黃啊嘛，將軍係姓黃嘅。咁佢仲帶晒嗰啲叫做有啲叫絲帶，全部整好晒，但係佢嗰啲全部帶錯晒㗎嘛，係咪咁？係啊，即係唔係一個正規嘅帶法啦，但係佢總之就擺晒上個身嗰度，就影咗張相，好似好威咁樣，就係愛嚟證明佢自己真係一個國民黨嘅高級將軍。咁好啦，咁佢呢一張相係梗係攞嚟呃阿菲士廷㗎啦，咁阿菲士廷亦都嚟探咗佢啦。咁好啦，咁但係嗰張相可能真係有啲，你如果真係當兵嘅人會睇到有問題㗎嘛，你亂咁掛到左右調轉晒啊，全部搞錯晒。咁於是咧，菲士廷嗰陣時開始已經懷疑佢啦，就係佢真係攞嚟衰啦，咁就開始問佢一啲問題，問翻佢緬甸嗰陣時嗰個戰爭嗰啲詳細嘅嘢咧，佢答唔出嘅。咁跟住落嚟咧，菲士廷咧見完佢之後就完全就斷啦，即係唔同佢來往啦。但係佢之前就有寄過啲卡俾佢咯，咁佢就好好保藏，就係遲啲會攞嚟用嘅呢啲咁嘅聖誕卡啊，有佢親筆簽名嘅相啊咁樣。就所以而家好似啲人設都係完全，以前啲人設都係咁啦，打晒卡攞晒你呢啲咁嘅影相啊，
簽名嘢啊，就攞嚟做呢啲咁嘅證物啊，或者係呃人啊咁樣。咁但係咧，雖然菲士廷咧就知道出事咧，就 cut 咗同佢唔來往啦。但係咧呢個過程中咧，尤其是第二次見面嘅時候咧，佢嚟香港啊嘛，咁就識咗好多人。其中有一個受害人咧，個名叫做香韓平。係啦，因為同呢個菲士廷呢個關係咧，同埋佢呢個故事咧，佢就係因為好多人出席佢呢個 party 啊，咁就識咗好多國民黨嘅將領啊，同埋大人物咁樣。咁樣佢就係從呢啲關係入邊咧，就識咗好多人，之後就會用呢啲關係咧嚟呃更多嘅人嘅。咁嗰個香韓平將軍咧係真係一個德高望重嘅人，喺香港好出名嘅。你就打呢個香水個香啦，漢咧就李漢祥個漢啦，平咧就係平山個平。你打呢個名落去，你要揾到佢好多嘢噶啦。咁呢個林憲章好嘢嘅地方咧，就係咧用咗佢嗰個臨站嗰個屋啊，嗰個加拿分道20號 A 咧。就喺嗰度咧，就幫佢開 party，就賀呢個香韓平將軍60歲大壽。呢一次就弊啦，真係請晒全城嘅人嚟啦。咁而香將軍嗰陣時唔知道佢啲嘢嘅，咁亦都接受咗佢呢個邀請，就喺嗰度擺咗大壽。哇！我覺得佢有啲似韋小寶咯，即係好似即係扮一啲嘅人。跟住咧就去識咗好多人，跟住就繼續去用一個假嘅身份去聯繫更多嘅人，就去做一啲壞事咁樣。係啊，其實全部人設都係咁啊！呢啲咁嘅橋其實真係好舊咯，但係仲係可以繼續呃人。咁好啦，呢個香韓平咧，當然冇幾耐之後咧，都慢慢開始發現有啲問題啦。佢哋去調查佢啦，咁啊發現咧根本呢個林憲章就冇喺啲咩國民黨啊，咩都冇嘅。咁啊好啦，咁啊其實呢個林憲章係到幾時俾人真係拉㗎？要到1963年先俾人拉嘅。OK，去到1963年，咁差唔多俾人拉嘅時候咧，嗰陣時香韓平咧就已經係忍無可忍啦，因為其實香韓平過咗幾年之後已經開始發現有問題，都 cut 咗唔同嘅來往啦。咁但係咧呢個林憲章就繼續用香韓平個名出去偷呃拐騙嘅。咁到阿林憲章真係俾人哋要拉之前咧，嗰陣時其實阿香韓平都已經去到一個極限啦。咁就阿林憲章係要去到香韓平喺元朗間屋嗰度下跪啊，叫晒記者嚟跪喺度啊！話佢係呃人嘅，同佢冇關係嘅，完全啲嘢全部係編故事嘅咁樣啊！嗰陣時喺香港呢個下跪嘅呢件嘅趣事咧，好戲劇性㗎啦。咁你有陣時上網你都會揾到咯。林憲章咧就喺呢個 party 啊，同埋其他嘅地方咧就識咗好多人，識咗好多國民黨嘅高官啊，同埋一啲嘅大人物啦。咁佢就用一個國民黨英雄嘅身份，同埋呢一個佢係一個上流社會嘅人物嘅關係咧，就做咗好多呃人嘅嘢。咁就其中有3樣，我覺得係即係特別出位嘅。咁第一樣咧就係佢咧就識咗個的士總會嘅人，咁咧就佢話佢有辦法可以攞到50個呢啲的士牌照，咁樣咧就收咗佢哋好多錢。咁當然佢就係俾唔翻佢哋噶啦。咁嗰啲人冇事嘅咩？你收佢啲錢但係即係受害人一路就係咁樣加落去啦，係嘛？咁佢就即係拖住佢先啦。佢嘅辦法就係唔俾。咁跟住佢可能初都信佢話遲啲俾翻佢，咁或者係遲啲即係會揾到呢啲牌照俾佢嘅。咁慢慢又冇嗰件事咁樣咯。咁跟住呢啲有一啲受害人都會話俾警察聽嘅，但係即係初警察係知道呢啲事，但係都唔受理嘅，因為啲警察咧就其實就係想用佢嘅一啲嘅關係啊，一啲嘅 connection 咧，就係去知道更多國民黨內部嘅問題咁樣。係啊，嗱呢個警察嗰度一陣講啦。嗱，警察咧其實 N 咁多個受害人㗎啦，你一陣聽埋落去就好多受害人。頭先的士牌嗰啲咧好多報警嘅，但係報警警察唔理嘅。點解咧？因為佢原來呢個林憲章咧，因為滲咗入去條頸嶺嗰個王國入邊咧。咁咧就做咗警察嘅線人，咁所以咧警察就一路都唔喐佢啦。到後邊警察都忍無可忍，點解會咁啊？一陣先講嗰 part 啦。咁好啦，咁呢個第一單就係的士商會嗰個人幾十個牌照啦。第二單咧？第二單咧就係佢喺呢個調景嶺入邊咧，咁亦都即係當然係識咗好多人啦。咁入邊有個廣東中山中學嘅同學會咁樣，咁佢咧就初就自告奮勇話要捐5000蚊，但係咧就為咗籌款咧，佢就需要更多嘅錢，就係即係佢話而家我就貼5000蚊出嚟，就幫你哋好似話重建定係要再起呢個嘅大樓學校大樓咁樣啦。咁就用呢個，跟住就喺裏邊就籌款，就籌咗成幾萬蚊，咁跟住佢就落袋咁樣。
我知道佢另外一單咧就幫一啲咧又係啲咁嘅機構咧，就唔知學校定咩嘅，又係去籌款嘅。咁對最拉尾佢呢單又俾錢嘅，係籌咗1萬蚊我記得。籌咗1萬蚊真係有捐過，上晒報紙話好威啦。但係其實佢攞翻嚟嘅錢係唔止1萬嘅，可能佢籌到5萬嘅。咁但係佢就捐咗1萬，咁跟住咧就個個都仲拍晒手啦，以為佢真係捐到錢啊咁樣。咁呢個就係呃人，即係話籌款嘅，即係籌咗翻嚟啲錢就唔見晒嘅。第二單呢個就呃調景嶺啲人，即係調景嶺入邊間學校嘅。係，同埋呢度可以講下就係調景嶺入邊佢係其實係好多係同國民黨有關係噶嘛。咁其實都幾得意咯，因為國民黨入邊嘅親屬啊，好多就係喺調景嶺入邊。咁佢哋會好多時咧，就香港政府唔想要嘅人咧，就會係想送翻去台灣嘅。咁但係台灣咧就未必會接受呢啲人啦，又會唔要啊咁樣咯。譬如話，如果你有傷殘啊，或者你係唔係好親國民黨啊，佢哋又會送翻嚟咁樣咯。比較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即係國民黨喺香港嘅關係，我覺得幾得意咯。因為即係香港啲人咧，就唔係太想有太多好親國民黨嘅人，或者係有一啲嘅太政治性嘅人就留喺香港嘅。咁咧就會想係送佢哋翻台灣。你會遲啲見到佢之後送林賢章嘅理由咧，都係因為佢即係因為同國民黨有關啦。咁但係國民黨當然亦都係好活躍喺香港做好多嘢，咁所以呢度即係佢呢個咁樣嘅遞解出境呢個條例咧，其實又係非常之政治化㗎啦。係啊，我記得就係睇翻你本大作啦嚇，即係先頭咧就嗰啲遞解出境嘅人咧，多數都係國民黨嘅。咁但係到咗1967年香港嘅暴動發生咗之後咧，俾人遞解出境嗰啲就輪到共產黨啦咁樣。咁就佢睇下邊一啲人喺香港搞政治，令到英國唔中立嘅咧，佢就趕邊啲走咁樣噶嘛。咁而呢個調景嶺咧，以前個真名叫做吊頸嶺嘅，後來先至將佢咧就變成呢一個調景嶺嘅。咁英文咧就係 Rainy Mills 嘅 Refugees Camp， 就叫難民營，其實係調景嶺難民營嚟嘅。咁嗰時就係好似你咁講啦，就好多呢個國共戰爭完咗之後，新中國成立啦，好多啲國民黨嘅人咧就嚟咗香港啦。咁但係咧，台灣係唔肯收佢哋嘅，因為台灣驚你滲透啊嘛，話你可能係啲間諜入嚟。咁於是就滯留咗好多人，最後就有2萬人，就全部咧就喺呢個調景嶺難民營嗰度。咁於是佢就成立咗好似一個自己嘅王國咁啊，入邊有啲高層嘅將軍咧，仍然喺入邊掌管啊咁樣嘅。咁入邊亦都有自己嘅即係生態啦嚇，有學校啊，有教書啊，有理髮店啊，即係一個生態王國咁樣嘅嘢嚟嘅。咁而呢個林賢章咧就同佢關係好密切。咁警察常想知啲秘密咧，就揾佢去攞料啦咁樣。其實佢係兩頭蛇嚟嘅。咁呢個就係呃翻調景嶺入邊嘅同學會啦。咁啊第三單咧？第三單就係竹林禪院啦。咁呢度我覺得亦都好有趣嘅，就係點解宗教咧又會同國民黨啊同埋即係呢啲政治嘅嘢又會咁有關係嘅咧？咁我覺得呢啲事件咧就俾我哋睇到咧，國民黨如果你係一啲好高級嘅人啦，即係一啲軍官啊，或者係一啲國民黨上流社會嘅人咧，其實喺香港咧都係好有地位嘅當時。咁啊竹林禪院嗰度呃咗幾多錢啊？竹林禪院咧，佢咧就初咧就係幾千蚊嘅啫，2500蚊。因為嗰陣時嗰啲僧人咧就想建一個廟，要即係幫佢哋起呢樣嘢，就籌款，就初就收咗佢哋2500蚊嘅。咁最後咧就呃咗13000蚊嘅。咁就係呢一個林賢章咧就走去呃竹林禪院個方丈啦。咁嗰陣時應該係容秋老和尚嚟嘅。咁最終咧就呃咗13000蚊，就話咧幫佢哋申請政府咧就做牌樓，就要申請，譬如要批咁樣。咁第一就要批嘅錢啦，第二就係要起嘅錢啦咁樣。咁點解你問我呢個禪院會同呢個國民黨扯上關係咧？咁呢個我有啲內幕消息嘅。咁嗱，竹林禪院咧，佢個開山祖師就係容秋老和尚。咁後來咧就發生咗一單醜聞嘅。原來容秋老和尚咧就同佢旗下一個尼師咧小尼姑咧就發生咗關係。咁當然冇結婚啦，咁就同佢咧就生咗5個細蚊仔。咁其中最後嗰個細蚊仔咧就係生嘅時候咧難產，咁嗰個尼姑咧就死咗嘅。咁而呢一班嘅小朋友咧就擺晒喺個竹林禪院度養嘅喎。咁嗰陣時就我都有接觸呢單案咧，咁我都有問翻啲和尚嘅後人啦，即係和尚後人當時話想求助啦。咁我點解和尚會有後人嘅咁？咁佢哋當時有個講法嘅，就話原來容秋老和尚
係假扮成和尚嘅。佢當時啊就係呢個國民黨嘅一個即係將領嚟嘅。咁為咗要逃避追捕，於是咧就嚟到香港，就喺呢個芙蓉山上面咧就建立咗竹林禪院啦。所以因為佢個心根本就係假扮成和尚嚟過呢個政治難關噶嘛，咁所以佢有個尼姑嘅關係，生咗幾個仔女又如何咧咁？所以你頭先問我呢個國民黨嘅關係咧，咁我聽過呢個解釋。咁所以咧就呢度唔見13,000蚊啦。咁你講喺1950幾年嘅時候，唔見13,000蚊係巨款嚟嘅咯，係嘛？跟住佢話會還翻俾佢，就開啲空頭支票。咁咧就最後都係 cash 唔到嘅。咁最後竹林禪院係有報警嘅，但係報咗警好似都唔係即刻受理咯。即係到呢件所有事情完結咗，佢喺個羈留所嗰度先至講翻呢啲事出嚟。即係總之所有嘢報咗警嘅，當時就冇人處理嘅，因為都係要揾佢做線人啦。咁啊到拉咗嘅時候咧，就全部嘢就出晒嚟啦。咁你呢啲嘅 research 我知道你都要去好多好深入嘅揾嘅喎，因為我喺法庭度都揾唔到呢個竹林禪院嘅喎。你點樣做你個資料搜集㗎？首先咧就我就係想揾一啲關於 deportation 或者係遞解嘅case 咁樣啦。咁我就去到英國嘅National Archives 嗰度。咁通常如果做香港史嘅人咧，都會去嗰個 National Archives 度揾一啲殖民時期嘅檔案嘅，即係叫國家資料館啊。係國家資料館就喺英國嘅倫敦嘅一個市郊叫 Kew Gardens 嘅地方嗰度啦。咁就喺嗰度揾。咁英國嗰度咧就係好好嘅，就即係好俾你喺嗰度影相，即係任你影嘅。咁當然你係要某段時期之前嘅檔案，佢先至會俾你查咯。如果太近期嗰啲咧，佢仍然都係 classify 嘅。哦，即係而家仲有好多秘密檔案啦。咁要幾多年之前先當係解封㗎？好似每一樣係唔同嘅，咁基本上好似都要10幾20年嘅嚇，即係要佢每一種檔案都唔同嘅。咁所以你而家呢個檔案其實當其時都超級機密嘅喎，因為你有晒啲咩國民黨遞解嘅原因啊，共產黨遞解啲人員嘅原因啊，點樣佢變成不受歡迎人物啦？咁所以呢個林彥璋嘅檔案入邊，你就會揾到竹林禪院呢筆錢啦。係啦，即係佢呢一個檔案咧，其實就係佢呢個 case，咁就喺呢個叫做Victoria Road Detention Centre，咁嗰一度咧就係有好多要將被遞解嘅人，就會係經過一個嘅審訊啦，一個 informal 嘅審訊先嘅，咁喺嗰度審訊完，跟住咧就會遞解出境啦，就通常冇陪審團啊，冇一個真正嘅法官咧，就係嗰度嘅一啲嘅 official。咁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即係全部都係用英文嘅，即係譬如話頭先講啲天仙局佢都係用英文傳出嚟嘅，咁會係可能對當事人未必好公平咧，因為佢全部都用英文，咁我覺得嗰啲職員如果係英國嚟嘅，佢哋未必知道中文係咩嘅喎，咁佢哋可能審完嗰個當事人都唔知發生咩事。係啦，咁就係你話就係你係抄頭先你講 Victoria Detention Centre， 即係呢個域多利監獄嗰個羈留中心啦。咁你就揾佢呢個域多利羈留中心入邊嘅檔案，你就揾到晒喺入邊發生過嘅嘢，其中就包括到林彥璋，係咪咁啊？佢係喺一個檔案叫做即係 deportation cases， 即係其實呢啲檔案係講翻啲中文先，要照顧下啲唔識英文嘅人。即係遞解 case 遞解檔案入邊嚇，咁就揾到啦。即係做呢啲檔案嘅研究咧，其實係好嘥時間，同埋好多時會係走咗去一啲嘅八道洞入邊。咁因為佢好多 case，譬如話我近排去香港個檔案館度睇，咁佢都係寫deportation cases， 即係遞解嘅檔案。但係入邊就係全部都係一個 form 咁樣，就係話有一個咁嘅 case， 咁就簽個名咁呢一啲就唔會講到一啲咁樣嘅，即係冇內容嘅。香港嗰啲就即係話俾你聽有件咁嘅事發生，但係你想知道多啲就冇啦。咁但係即係你要睇你個彩數啦。你如果揾到一單好似呢啲咁樣嘅，咁有10幾頁呢個法庭記錄嘅，咁你咪好好彩咯。但係即係好少其實好難揾到咯，即係好靠你嘅彩數。係咯，同埋講就話冇陪審團，當然都冇代表律師，全部英文進行，好似天仙局，我頭先都睇到叫天仙曲，咁你就慢慢諗啦。即係你冇中文能力嘅，你亦都去到揾到嘅嘢，你都冇用嘅。即係同埋中文能力都冇用，你要廣東話能力。你基本上先知道呢個英文嘅叫做國家機密檔案而家解封嘅係乜嘢嚟嘅咁。咁好啦，咁呢個林彥璋到呢個時候已經係即係做好多壞事啦，呃咗咁多人啦。
咁啊好啦，警察唔拉啦咁，但係咧佢開始咧就出現一個好大嘅轉變喎，就係呢個林彥璋開始相信自己嘅故仔，佢連自己都呃埋。佢去到一個位嘅時候咧，佢相信自己真係國民黨將軍，佢相信自己真係一個救咗呢個 Feasting 嘅呢個恩人，佢英雄。咁跟住咧，佢點樣做咧？就係話咧，當時國民黨入邊咧，嗰個難民營入邊咧，即係個調景嶺入邊咧，有人出咗事，俾警察拉咗。佢居然咧就以呢個即係呢個名流嘅身份，就營救呢啲俾警察拉咗嘅人。咁當然佢會收錢，咁有陣時會救到，有陣時咧就會救唔到。但係你唔使理咁多㗎，只要你自己信，咁警察又唔去踢爆你。你嗰啲俾錢你嘅人又唔知道真相，咁佢就不停咧，就好似太平紳士咁樣咧，去幫人做擔保啦，係咪咁啊？我諗佢係即係做幾頭蛇咁樣啦，都唔單止係呢個調景嶺入邊嘅人啦，佢亦都係一啲好似我頭先講話黑社會啊，一啲國民黨嘅將領啊，因為當時佢好多時，如果嗰啲人有政治因素啊，或者係國民黨入邊太多聯繫啊，即係太政治化嘅人咧。香港政府就會將佢哋遞解出境㗎啦。咁佢哋如果遞解出境嘅時候咧，我唔知佢用啲咩手段咧，就去可能同啲警察講啊，或者係點樣去用啲咩方法去疏通咧，可能又會救翻兩個唔遞解佢哋，因為呢啲係一啲比較係閉門嘅做法嚟嘅，你都唔知嗰個人係有陣時犯咗咩事就俾人遞解咗，咁佢就會係可能一方面又收咗嗰啲人嘅親屬啊，或者嗰啲人嘅朋友嘅錢咧，就去贖嗰啲人啦。咁另外一方面咧，佢就同警察講，我就同呢啲國民黨啲人好熟㗎，咁我可以幫到你了解更多國民黨入邊嘅內邊嘅情況。咁樣即係你就幫我呢個忙，咁我就俾啲料你。咁但係其實佢係扮嘅啫，即係有一啲可能佢又知，但係大部分嘅嘢又未必知嘅。咁所以其實慢慢咧，警察都覺得佢係即係有啲廢嘅，咁就開始唔信佢啦。係啦，咁好啦，咁啊跟住咧，咁就佢做咗咁多嘢啦，咁有陣時有啲放到咁啊，梗係大肆慶祝啦。佢係真係有啲人信佢啦，放唔到嗰啲佢都好多講法嘅，但係總之係揾好多錢。咁但係跟住佢點樣得罪警察嘅咧？佢就係寫上去投訴警察喎，因為佢當咗自己真係鄉紳啦喎嗰陣時。係啦。咁佢主要得罪警察其實係兩件事啦，一樣咧就係佢喺粉嶺嗰度咧，就係一啲嘅客家同埋一啲廣東人嘅鬥爭入邊咧，就闖咗禍得罪咗嗰度啲人。咁警察就好唔中意你去惹呢啲即係鄉親嘅長老嘅人嘅。係呢個我都要撐一撐你，要講翻就去到呢個位，其實我唔記得咗講俾你哋聽，就係話咧佢呃咗咁多人之後咧，佢調景嶺又呃咗咁多人啦，佢開始咧就從尖沙咀佢住嘅地方咧就搬屋啦嗰陣時，我諗佢嗰陣時已經開始有啲人懷疑佢有問題啦，佢就搬咗去粉嶺，咁搬咗去粉嶺嗰陣時咧就人又比較少啦，人口又比較簡單啦，有個咁樣嘅所謂大人物咧喺九龍嗰度搬咗入去咧，佢就喺呢一個粉嶺度咧就建立咗一個好大嘅地位啦，因為個個都入到粉嶺，你撈唔掂啦，市區入咗粉嶺咧。就即刻變咗大人物啦！咁嗰陣時你所講嘅客家人同埋另外一邊，即係兩幫人嘅嗰陣時粉嶺係嘛？我覺得當時咧粉嶺咧就有兩幫嘅人咧，一班咧就係廣東幫啦，另外一幫咧就係客家幫啦。咁佢咧就係幫廣東幫嗰邊嘅，因為廣東幫嗰班嘅人咧就覺得咧佢係有國民黨嘅一啲嘅地位啦，就覺得佢可以幫助到佢哋得到佢想要嘅嘢。咁佢就黐埋廣東幫嗰邊嘅人嘅，咁佢就後尾就話俾廣東幫嘅阿頭，好似係姓陳嘅，咁佢就話嗰陣時就1963年嘅新年，佢就話趁好似農曆新年就想搞一個好似遊樂場咁樣啦，即係一個嘅 fair 咁樣嘅，即係一個園遊會咁嘅嘢啦。園遊會嘅嘢就要好多錢，佢就會幫佢哋搞，咁佢就又收咗人好多錢。後尾咧就見好似臨近新年啊，都見佢乜都冇嘅，咁樣就問佢。你仲未搞嘅？咁佢就話cancel 咗啦。咁佢就因為呢件事咧，就觸怒咗廣東幫嘅大佬，令到警察咧就開始有對佢唔滿意啦。即係之前都有佢嘅，佢做咁多嘢都咁。佢由嗰陣時咧就開始警察就會注意佢，同埋諗緊係咪需要趕呢個人走咯。
哦，即係佢係喺粉嶺嗰度搞事，搞過兩幫嗰啲原居民，咁啊又有打鬥發生，又發生好多事，咁警察就覺得你嚟搞我個治安，咁於是就開始唔中意佢啦。係啊，咁但係另外一單咧，就佢寫上去投訴警察嘅，應該係咪同菲士亭新村有關啊？呢單係啊，佢諗住喺呢個建立呢個菲士亭新村，咁樣咧就係一個叫豪宅計劃啦。當時咁就要1000萬嘅集資嘅。1000萬喺1963年咩概念啊？係啊，咁跟住佢就仲要用自己嘅名啦，咁就話係好豪華，咁就去吸引呢啲咁嘅粉嶺嘅廣東派阿頭就俾錢佢咁樣。咁但係最後佢又當然冇做到呢件事啦，就 cancel 咗呢個計劃啦。咁佢呢個好似係個最致命傷啊！嗱，菲士亭新村頭先都記得啦 ，Francis Fasting 咧就佢話佢救咗呢個將軍嘛，佢就用菲士亭個名去整菲士亭新村，啊即係幾犀利。咁而咧佢最大嘅問題咧，佢就咗咧有個鄉紳，你個檔案嗰度叫佢英文名叫做 Tongkei 係嘛？係 Tungkai，Kei，咁就應該我哋估係姓鄧嘅嚇。應該係個係咪姓鄧啊？我估係應該姓鄧啦，因為即係喺粉嶺嘅應該其中一個大家族咁樣啦。係啦，咁呢個姓鄧嘅咧就俾咗6000蚊去入股呢個叫做菲士亭新村。咁跟住咧就當然係唔成事啦。咁結果呢一個鄧生咧真嘅鄉紳咧就走去報警嘅。佢咧呢個鄉親咧就咁當然唔會放過佢啦，咁輕易。林賢章咧亦都好驚啦，咁佢就話俾啲警察聽，呢個姓鄧呢個人咧就想殺佢，咁就要求警察保護佢。咁佢仲話呢個姓鄧嘅咧就即係周圍話俾人聽誣蔑佢，話佢唔係一個真正嘅將軍，話佢同一啲警察就勾結。指出2個警察嘅名，就話呢2個警察咧就收黑錢，仲話佢哋係間諜，咁樣就指名道姓咁就指咗2個警察出嚟嘅。咁好啦，咁去到呢個位咧，你其實睇到佢咧已經係真係自己都信咗自己係嗰個國民黨將軍嘅，仲話人哋誣蔑佢。咁於是真係指名道姓去督嗰2個警察出嚟咧，呢次咧就惹起咗警察嘅不滿。咁當然喺呢個時候就已經查晒佢所有嘢出嚟啦。係咪？即係你你自己就到啫，你警察好難噶嘛。咁就喺1963年嘅時候咧，就正式拘捕佢啦。係。咁拉咗佢之後咧，咁今次就即係佢係最大成個嘢，佢最大問題就係得罪呢個姓鄧呢一個人咯。係嘛？我諗同埋佢係要查警察咯，即係佢去 report 一啲警察，咁啲警察梗係唔高興啦。即係原本都可能由得佢嘅，咁但係佢而家矛頭就去警察嗰度啦嘛，咁個警察梗係唔放過佢啦。咁好啦，拉咗佢之後咧，咁佢哋嗰個做法就唔係告佢嘅喎，即係唔係帶佢上法庭嘅喎，係直情帶咗去域多利監獄嗰度，即係當係嗰啲政治犯踢出去嘅喎。咁入到嗰度係點啊？佢被拉去呢個域多利羈留中心之前咧，佢都係有被拉去法庭度過堂嘅。咁就係告佢行騙嘅。係咪好似係粉嶺裁判庭嘅，就係告佢意圖行騙嘅係嘛？係。咁但係佢嗰隻擔保出去啊嘛，被擔保外出嗰陣時就冇審訊就拉咗佢域多利係嘛？佢被擔保外出嘅時候咧，就再被拉去域多利羈留中心嗰度嘅。OK，咁即係話咧，佢之前咧就咗呢個菲士亭新村啦，咁就報咗警啦，呢個阿鄧生。咁跟住警察咧就拉咗佢嘅，拉咗之後就喺粉嶺裁判庭度過堂，就俾佢擔保。咁嗰個過堂嗰度咧有個好特別嘅咧，就係佢對住個法官都仲係講，即係法官話做咩你咁冇禮貌嘅咧，咁嘈嘅咧個法庭嗰度，哇就好似好不得了咁樣。唉，唔好意思啊，法官大人，我呢啲係軍人出身啊，粗魯啲係咁噶啦。佢仲要喺個法庭度仲要講埋呢句，嗰陣時報紙都有登嘅，即係佢仲要咁樣講，係仲扮到最拉尾一刻。咁跟住擔保咗出去之後就拉去域多利啦。係啊，其實嗰陣時嘅警察咧已經想趕走佢㗎啦，即係就唔想佢留喺香港。但係佢如果要遞解佢出境咧，通常都係要有一個理由。咁個理由咧就係佢擾亂公安呢個理由，咁遞佢出去嘅。咁所以其實佢哋唔想佢喺香港受審，因為佢喺香港受審完咗之後，你喺香港坐監，坐完監之後當然都可以遞解你啦。但係佢哋嚟呢度都唔想啦，唔該你快啲扯啦咁。咁嗰陣時佢都係屬於呢個叫做不受歡迎人物㗎嘛。係啊，佢跟住就入咗呢個域多利羈留中心啦，就接受咗呢個審訊啦。咁就好快就決定咗佢會被遞解出境啦。
咁嗰陣時以呢個秘密審訊咧，因為佢唔公開嘅，咁就用呢個不受歡迎人物嘅條件咧，就將佢趕走啦。咁你可唔可以講下，即係佢係兩條噶嘛？一個就係不受歡迎人物嘅遞解原因啦，第二咧就係叫做外國人遞解出境條例啊嘛。咁佢係外國人，佢究竟有啲準則可唔可以講下咧？佢呢條咧係應該係240嘅嗰條條例。咁佢喺1930年代咧就有一個類似嘅條例㗎啦。咁當時1930年咧就個範圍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其實嗰陣時咧你可以係一啲娼妓啊，或者係一啲嘅其實單身女性，你冇依靠，即係冇工作，你都有可能會係被遞解嘅，或者係殘疾人士啦、黑錢啦、乞丐啦，都有可能被遞解出境嘅，或者佢覺得你妨礙到公共嘅衛生啊，或者公共嘅道德啊、法例啊，咁即係其實可能都係，如果你係即係做性工作啊，可能都會遞解嘅。咁但係到1950年之後咧，就係因為政治理由咧，就加咗好多一啲嘅同有政治因素嘅成分啦。咁但係亦都有一啲係同政治因素係無關嘅成分啦，例如佢仍然都係無法維生啊，或者係患病啊，甚至係失明啊、精神異常嘅人都有可能被遞解啦。所以佢嗰個字咧，我哋而家就因為以前英文嗰啲法例係冇中文翻譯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就叫不受歡迎人物。但係你睇翻英文嗰度咧，佢係寫 undesirable， 即係嗰啲唔理想嘅人物。即係嗰啲唔多令人即係覺得有用嘅人 ，undesirable 即係不理想人物，多過不受歡迎人物。咁同埋你頭先所講咧，就女仔單身嗰啲，譬如娼妓咧，佢哋趕走之前咧，擺喺呢個保良局嘅好多，即係保良局嗰陣時係收容所之外咧，亦都係羈留所嚟嘅，即係佢喺嗰度即係坐住一住，跟住就將佢趕走啦咁。咁同埋仲有一個條件咧，就係話你喺香港居住未滿10年，即係如果你住唔夠10年。咁咧你都可以遞解嘅，但係你超過10年咧就唔可以遞解啦嘛。佢就當咗你係一個即係香港嘅居民咁樣咯。係嗰陣時係10年做準則嘅。咁呢個林彥璋啱啱喺香港係超過咗7年，係嗰陣時計嗰條數係7年幾咁樣咧，就唔夠10年，所以咧佢就會變成呢個法例入邊嘅外國人啦，就叫外國人驅逐條例啦，就趕佢扯啦咁樣。咁所以你見到嗰個範圍都好大嘅嚇。咁而家大致上差唔多嘅嘢咧，我哋仲有嘅香港。咁但係咧就嗰個遞解嘅原因就比較有啲唔同啦咁樣。咁如果決定咗遞解咧，咁咪遞解咗去邊度咧？咁又好有趣嘅地方嚟嘅。咁佢哋通常呢個都係我本書入邊有講嘅，就係其實嗰陣時咧香港、澳門同埋台灣咧都係一個好密切嘅關係啦。咁好多時佢就會先係試下澳門得唔得？咁樣又或者係如果你係有國民黨嘅一啲嘅聯繫嘅咧，就會係遞解去台灣啦，咁樣啦。遞解翻大陸都有嘅喎。係啊，遞解翻大陸都有。咁尤其是佢其實即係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前咧，即係中日戰爭之前咧，咁就佢哋好多時咧就會送一啲娼妓就翻大陸嘅，但係就未必係佢哋鄉下嘅喎，可能係無端端送咗去海南島。咁就咁擺低佢哋，咁樣就算數噶啦。因為即係佢可能未必知道佢喺邊度嚟啦，或者佢可能自己都講大話啦，未必想翻屋企啦。咁就但係佢總之就要送佢哋翻大陸啦。咁就可能揾一個偏僻嘅地方，都係應該係多數係廣東省或者係海南島咁樣就擺低一班人，咁就唔知佢哋之後點咁樣。即係可以用船，可以叫你行過條橋，亦都有用飛機嘅。即係總之揾地方抌啦。咁好似第一個優先抌就抌澳門啊嘛。係啊。咁呢個林彥璋係咪都係俾人想抌落澳門㗎？係啊。咁佢呢個審訊4日之後咧，就即刻送咗佢去澳門。咁當時嚟講咧，啲報章都有報導嘅，因為佢喺佢同船入邊咧都有一個大賊叫做理財法，咁樣就都係一個好大單嘅新聞嚟嘅。即係好大嘅案件，做咗一啲好大嘅案件嘅。殺人啊嘛！理財法咧講少少啦，理財法好得意嘅。有冇聽過麗池？但係冇聽啊。麗池嗰個集團咧就係呢個理財法嘅。嗰陣時以前麗池舞廳係香港最大嘅舞廳嚟㗎。佢仲有一個麗池新村嘅，又係佢起嘅。咁佢又係一個人設嚟嘅，又係呃咗無數人咁多錢嘅。但係咧佢又中意女人。咁而喺台灣嗰度咧，因為啲女人嘅問題咧殺咗人。咁於是咧就
就係同呢個林彥章一齊運啦，即係運咗個即係運翻去啦。咁同埋仲有個姓洪噶嘛，係嘛？係。咁就係佢林彥章同埋呢個姓李嘅姓洪嘅一齊俾人就送去澳門啦，坐大選嗰陣時。係啊。咁以為就咁送咗就 OK 啦，咁啊就又擺低佢哋啦。點知咧嗰次澳門就都未上船就已經話唔收喎，我哋都唔想要呢3個人喎。咁就叫佢哋翻轉頭，即係送翻去香港。咁佢哋終於都係翻香港度落船嘅。其實有少少似嗰啲醫療廢料啊，即係周圍揾地方抌即係都咁。後來呢3個又翻嚟啦，李財發後來都係跟埋林彥章一齊送翻去台灣嘅咁樣。咁好啦，咁又送翻嚟香港，咁啊點啊？咁咧就繼續韞住佢先啦，咁就繼續韞喺呢個域多利嗰個羈留中心嗰度嘅。咁佢當時咧個老婆咧就曾經寫信去當局咧，就要求話你唔好送佢去台灣啦，你繼續送佢去澳門咧，因為近啲，我就可以探佢咁樣咯。咁但係好似都係冇聽到佢講嘅。咁即係梗係咧，澳門唔肯收嘛。澳門嗰陣時都好嚴嘅，因為澳門嗰段時間就係親共產黨啊嘛。咁佢哋都唔想有咁多啲國民黨都唔知點去核實你身份嗰啲台灣方面嘅人嚟噶嘛。咁所以澳門就點都唔開噶啦。咁後來佢哋就成功咁將林彥章咧就送翻咗去台灣。係啊，送翻咗之後咧，就冇咩消息咯喎。跟住呢個人就開始銷聲匿跡啦喺台灣。係啊，應該佢就唔需要坐監嘅，就繼續即係生活普通生活咁樣啦。咁當時都好多嘅國民黨嘅人咧，就係咁樣送翻去台灣。有啲可能係犯咗罪嘅喺香港，咁但係就翻到去台灣就係好正常咁樣生活咯。係因為嗰陣時嘅講法咧，就佢哋話你可以點睇咧？佢話其實我哋唔可以將呢個遞解當係一個懲罰，定係咧你應該係將佢睇係一個恩恤一個特赦。其實係一個香港政府咧個恩恤特赦俾你走咁樣。咁傅琪同埋石慧嗰個咧，一陣間如果我哋睇下我哋今集講咧，定係下一集講傅琪同石慧咧，佢哋嗰個案件咧。其實佢哋香港當時咧就係因為暴動咧就干犯咗香港法例嘅，咁照理嚟講咧就可以拉佢去要判罰佢嘅，要佢坐監嘅。咁但係咧香港政府即係嗰陣時英國香港嘅殖民政府嘅態度咧就係話我哋唔打算罰佢哋兩個啦，我哋恩恤佢哋咁中意幫呢個共產黨做嘢啊嘛，送翻你翻大陸等你翻去同你個祖國團聚咁樣嘅。咁而佢哋兩個後來就喺羅湖橋嗰度咧，就搞咗一個即係好大嘅新聞啦，就係佢兩公婆咧送到去羅湖橋之後咧，就點都唔肯過去。咁於是咧就基本上喺呢個羅湖橋度紮營，點都唔翻過去大陸噶啦。咁嗰時報章都好多揶揄嘅，就話你咁中意你個祖國，點解你唔翻去啊？咁結果佢用咩理由咧？咁呢個都好有趣嘅。咁但係長話短説，就最拉尾咧都係翻嚟香港嘅，即係都係唔肯走嘅咁樣。咁好啦，咁啊講呢個林彥章咧就送翻去台灣就銷聲匿跡啦。咁但係我知道你個殖民地檔案咧，你揾到啲嘢嘅喎，佢派人去殺人喎香港。咁其實殺人嗰單嘢咧，呢個香港政府就已經知道晒㗎啦。警察其實都有存檔嘅，咁咧都係好好笑嘅，但係就係之前發生嘅。咁咧話説咧就佢有一個司機英文名叫做 Peter Fong，就係檔案就係咁寫佢叫 Peter Fong 嘅。佢就係喺打仗嗰陣時識嘅，可能未必係香港識嘅，但係就59年咧就重遇喺香港。即係林彥章個司機 Peter Fong，係林彥章嘅司機就叫 Peter Fong。咁就59年之後就請咗佢做司機，但係唔係車佢，係車佢個情婦。會咁佢個情婦咧就係姓關嘅。哦。咁但係後尾我諗六幾年頭啦，就知道。就佢得悉佢個情婦就去歐魯，咁就想懲罰呢個情婦，就叫呢個 Peter Fong 佢嘅司機你不如揾架車死佢啊咁樣，或者車到佢殘廢啦。咁呢個 Peter Fong 咧就拒絕，唔可以唔咁樣做嘅。咁樣佢就話咁不如你揾個斧頭斬佢隻腳啊，即係剁碎佢隻腳啊。咁呢個 Peter Fong 咧，亦都唔肯嘅。咁跟住咧，佢就話：咁你都唔肯啊？咁不如好啦，你咧就住喺佢隔離屋，跟住咧就詐地就喺佢嗰個呢個姓關嘅女士屋企咧，就種一啲海洛因。咁咧就之後就去揾啲警察去放蛇去拉呢個女人，就等佢坐監。咁複雜嘅，係啦。咁呢個 Peter Fong 呢個司機咧都有住喺呢個女人隔離，就住咗2個月。
但係就佢冇執行到呢件事咯。即係冇幫佢搞嗰啲毒品嗰啲嘢，冇幫佢執行呢件事，咁當然林賢章就好嬲啦，你做咩乜都唔做，又喺度白住咁樣，咁就最後就炒咗佢啦。咁就懷疑呢個 Peter Fong 咧後尾都有向警方就係告密嘅，咁所以警方係有晒呢啲咁嘅資料嘅。咁所以就係到呢個域多利拘留所嗰度秘密審訊咧，即係嗰個研訊咧叫佢做，就全部呢啲嘢出晒嚟啦。係啦，咁即係其實都做咗好多衰嘢嘅喎。係啊，其實仲有好多其他濕濕碎碎嘅騙案啊，咁樣啦，咁樣都係即係以差唔多模式啊，即係話佢有特權，又可以攞到啲乜嘢嘅 permit 啊，或者攞到啲咩牌啊，咁樣就去騙取人哋做生意嘅人嘅金錢啦。咁樣跟住當然佢係咩都俾唔到人哋啦，咁就係攞咗人好多錢嘅。咁呢個人設咧就係呢個1950年代到63年結束嘅呢個人設啦，就係呢個林賢章咧就呃晒所有人啦。咁而當時因為警方係需要佢去做線人，所以就叫做容忍咗佢好耐啦。咁到最撈尾，因為真係辣到警察啦，忍無可忍啦，咁於是咧就最後就以呢個我哋叫做不受歡迎人物嘅法律啦，就將佢遞解出境咁樣啦。咁好啦，咁我哋去到呢個位，我哋先唞一唞先啊。好啊，咁我哋傅奇石慧同埋張鐵石嗰單案遲啲先講。好啊，我哋下次講啦。咁多謝你哋收睇啦。如果你中意呢個節目嘅話咧，訂閱、讚賞、分享同埋咧留言啦。余彭翔因為涉嫌冒充軍人招搖撞騙罪，已經被依法採取刑事強制措施。